你自己都知道啦。第一個係你個繼妹嚟嘅，最後一個都係你個繼妹嚟嘅，第二個咧就係你個女嚟嘅，個繼仔嚟嘅，第二個係你個女嚟嘅。而家佢哋第一、第二個都成咗你嘅繼子啦，你願唔願意？我唔願意啊。咁唔願意咁你而家你嚟嘅時候，你點樣分配？你而家個女係跟邊個？你講清楚。你個女跟唔跟翻你哋？跟翻佢老母？定係你每個月俾生活費？因為第二個係你嘅，依個法律上你必須要贍養嘅。跟住你就要喺你而家嘅加工，你而家呢個冷溝加工嘅廠度走噶咯喎。你需要永遠離開噶咯喎，你冇可能再喺佢度做嘢噶喎。係咪咁樣理解？老公，你先唔好出聲，我而家問呢個哥哥仔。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點樣。我而家就教你要嚟，一係你就傾好，呢個女係你個女，你要俾肯定要俾撫養費嘅。咁你就同既然發生呢件事情啦，你覺得好冇面啦，我根本冇可能喺屋企踎落去嘅，你就肯定辭工，你都要辭噶啦。你硬起一回嘅，你就係咁樣硬。做緊一針姐姐話。唔卡，我哋唔卡喎。點解你哋唔會卡嘅？我哋卡到唔卡喎。係咪咁嘅意思啊？你答我啦。我依家個腦就係好亂咯，我邊有咁清醒得到啊？其實小圓會咧，你用翻本身自己移動嘅網絡，用咗嘅酒店嘅網絡唔得㗎。唔係啊，係因為咧，我哋西藏嗰邊，我同你講個問題，因為呢度咧好多啲嘢飛嚟飛去喺天上邊，明唔明啊？你聽唔聽到咁樣啊？我哋好多啲嘣嗰啲嘢飛上。我明白你嘅意思。然之後咧，我哋呢一度咧有好多地方封咗山，深山。你明唔明咩意思啊？你深山有咁好嘅酒店住嘅咩？我而家係翻咗去酒店啦。我啱先嗰度已經係唔得噶啦。而家好卡有卡啦。有啊，嗰啲話我卡咗啊。你嚟，你又唔離開，你又就問下永哥係咪卡嘅？我一般嚟講咧，市區先會有咁好嘅酒店喎。嗰啲山卡卡嘅地方，市區都好差，今日市區都會好卡。你而家喺拉薩定喺林芝啫？我而家喺拉薩邊境，喺拉薩附近。林芝我已經走咗，林芝嘅信號仲好過拉薩啊！我今日去嗰個地方咧，足足有20-30隻嗰啲飛講嗰啲嘢，唔可以入山嘅，我都唔知點解啊！你講飛嗰啲係咩嚟嘅啫？即係嗰啲啊！知啊！唔好讀出嚟，我封我啊！有，哎呀，一針打飛機啊！冇錯，就係呢啲咯。打飛機啊！一針，老公啊，我哋冇離婚啦。假如你離咗嘅話，屋企啲咩嘢你都冇噶啦。我做咗咁多嘢，你冇嘥晒啦。而且當時其實你家婆咧唔肯走啫嘛。如果唔係嘅話，咁啊你直頭你嫁俾你家公就算噶啦。真係噶，講真嗰句，你嘅家婆連唔到啊，走啊，左岸連唔到啊。其實我想問下咧，如果佢冇立平安紙嘅話咧，咁即使佢阿家公拜拜，佢阿家婆係咪都有一半噶？呢個好難講喎，如果分錢財產就冇可能嘅喎，分頭先至唔係喎，你睇佢有幾個，你睇下佢有幾個子女咯。全部唔係啊！佢好似就如果佢家公喎，走咗之後，啲財產全部都係佢哋㗎，因為佢家公冇，即係佢依家喺法定上嚟講咧，佢家公如果依家嚟講走嘅話，唔立平安紙，所有嘢都係佢哋嘅。不如我俾個意見你啊，姐姐。邊個佢哋啊？姐姐啊，新抱同個仔定係？唔係有血緣關係嘅。呢個哥哥講錯嘢，啱先呢個姐姐咩嘢飛乜嘢嗰個講錯咗，佢測到。不如咁樣啊，我去我俾個意見你啊，阿姐姐，我俾個意見。阿哥哥你喺邊度啊？佢兩個落咗去啫嘛。你可唔可以連上嚟？我係咁樣噶，我覺得咧，嗱，你有3個小朋友，咁咧叫佢俾筆補償你，或者係咧你兩公婆走出去住，然之後咧帶翻阿二妹，都好慘噶喎，咁樣帶翻阿二妹，剩翻阿大妹咧，同埋阿細佬咧就喺屋企嗰度咧就佢哋兩公婆帶，咁樣得唔得咧？差唔多啊！佢當時我嘅家公佢都話咗噶啦。嗰個大嘅同埋嗰個細嘅係佢嚟湊，假如我都唔願意嘅話，咁我哋就帶阿二妹，佢俾錢我哋喺外面買一層樓，佢同佢阿媽帶即係我家公同我阿媽帶嗰個大嘅同嗰個細嘅，即係冇離婚咯，離咩啫？屋企咁多嘢咧，離到咩都冇啦，你阿老公自己心裏邊都接受唔到。其實啦，姐姐仔嗱，我同你講啊。
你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啊呢個哥哥仔你聽我講啊嗱，你啲人停幾分鐘我講，其實你阿媽呢就企喺邊緣嚟嘅，有可能你個老豆同佢講過一件事，如果你最好就服從我，唔服從我呢，有可能你阿媽都走得，明唔明啊？係講咗條件嘅，點解你阿媽贊同呢？係有原因喺入邊嚟嘅，明唔明？我覺得咧就第一個問題阿曾如輝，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咁佢阿媽咧就想賀佢個仔走咗噶啦嘛。冇錯，我梗係知啦，你明唔明啦？咁佢一生咗啦，佢阿媽咧就諗住，哎呀又幫襯下我自己個老公係咪？佢就想保留住緊，因為佢有翻多少嘢貨喺度，主要就係貨問題。咁呢個姐姐仔咧，我同你講啊，嗱，按照邏輯性咧，就頭先一針講咯，即係補多少錢個老公等佢散水。啊！等佢舒服啲，反正都唔係自己個老豆嚟嘅，係咪咁講先？係嘛？你唔要啊，不要唔要啊？係咪咁講啊？其實你阿媽已經企喺邊緣嘅啦，我話俾你聽，應該唔話啦，係好難保得住嘅。如果你繼續同佢作對，有可能呢，全部都食茶壺，係嘛？食晒茶壺，你阿媽又食茶壺，你又食埋茶壺，全部都密集嘅。因為人哋啲貨喺人哋嗰度啊，你明唔明啊？貨係好緊要嘅，你知唔知啊？最緊要有貨，有貨我中意，我話你如果手雲唔順超嘅，你咁樣得唔得啊？你咁樣得唔得啊？人哋補一筆錢，你叫埋你個家公上嚟得唔得？冇錯，我話俾你知啊，哥哥仔，你最誇張呢？頭先啊一針講都講得啱嘅，你數得幾多？因為呢啲嘢嗱違背啲嘢，我哋唔會亂過講嘢。我從呢件事分析嚟講，我基本上我唔係呃你，喺情感方面我起碼有90%以上準確嘅。可唔可以？你阿媽係企邊緣嘅，喺企喺邊緣之後啲你老豆，你個 AR 老豆同佢講數嘅。嗱，你最好就你唔好理我啲嘢啦。係嘛？咁你就坐翻你個位。如果唔係呢，你個位就冇得坐嘅。所以點解你個媽贊同你而家同埋你個老婆去勾答呢個問題呢？啊，咁你個老婆得到利益啦，叫做如果即係爭你嗰度套開咗你佢點咪點咯？係嘛？因為你都留唔住嘅，你都冇意思噶啦，係嘛？你講得唔得？冇意思嘅。嗱，你講係咪咁講先啦？係啊，輝哥可唔可以等我講一下？你講咗。你等咗好耐啦，呢個哥哥仲喺唔喺度啊？喺度。我同直播間嘅評論員有所有嘅都有唔同嘅講法諗法。你有咩諗法？其實好簡單，你又可以得到錢，又可以得到人。你可以攞到佢嘅證據，因為你已經做咗啲咩 MA， 你已經驗過啦，係咪啊？你直接就可以起咩數佢，從咩分咩罪，然之後咧要佢賠償，然之後攞走你個大女，你阿媽走就走，唔走就白走啦。咁咪個道理咪一樣係咁樣啊？你想唔想走先啊？因為你個依家老豆有嘢俾，即係有痛腳俾你捉到，即係你唔好話過分嘅情況下。呢個哥哥咁年輕，佢喺個咁樣嘅家庭入邊一直咁樣過落去，佢自己都會有得咩益咩屈㗎。咁梗係啦，咁我咪就叫即係個意思都係贊同佢攞多少米咪翻屋企煮飯食得自己係咪咁講啊？因為你再喺嗰頭家都唔維持得落去㗎啦，你呢個三觀點整啊？大佬成族人都係咁，個老婆咁，個老母啊咁，係咪？你仲係唔係佢生㗎喎？佢生都仲有得講喎，因為你係唔係佢生啊？好危險㗎喎，你企喺邊緣嚟㗎喎，同你包括你阿媽都係。係嘛？你同你阿媽1、2、3就搞掂之後，你俾得幾多你啊？係咪咁講啊？俾多少俾你，你走得咁條邊調轉頭，可以同你個老婆過，可以繼續喺出邊繼續玩，反正都有米啊嘛，係咪咁講啊？俾掟啲米出去嘛，呢張台唔夠高啊，攝高佢啫嘛，用銀紙攝啫嘛，有咩問題啲？哥哥，你其實唔使咁複雜噶，男人要活一口氣係咪先？一個男人咁年輕，如果長期到你瓜柴嗰陣都要幾十年屈住呢啖氣啊，你活唔落去噶，活唔落去噶，咩正常嘅人就唔屈得落嘅，明唔明啊？因為你已經有咗證據驗咗紙噶啦嘛，可以證明得到個細路係你個哎呀老豆嘅。咁你點樣啊？姐姐，你有咩見解啊？要賠償，然之後你帶走你個女，你老母走就走，唔走就等佢自己喺度耗完佢啦。你要自己活出嚟先係噶。我都好亂啊！我依家喺出邊，佢嗰個店都要關晒噶啦。我聽日叫我家公佢哋一齊連上嚟，大家一齊睇好唔好？我依家真係好亂啊！而且哥哥，其實呢個就啱啱我同你講嘅，哥哥就啱啱我同你講，就算你要離婚，你想做到咩程度，就係啱啱我就咁嘅意思啦。你永遠你都要行開離開呢個家，你先可以有得活落去個機會。其實啊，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受到委屈，你一定要吐呢一啖氣。你吐呢一啖氣嘅方式就係去起咩數，佢從咩分咩罪，要佢賠償。唔係嘅話，你一輩子啲抬唔起頭啊！你一輩子啲抬唔起頭啊！呢個哥哥，你明唔明啊？姐姐仔，我覺得我係啱。咁我都落去咗，我聽日再連上嚟啦。我依家都心都好攰，好亂啊！你梗係攰啦，你攰到不得了，好唔好？我都落去啦。唔係我個咪嘈啊，唔知邊度有噪音啊！真係好嘈喎！唔係我啊，我閉一下咪，真係唔係我嘈，我屋企得我一個人。呢個姐姐仔走咗未啊？小月走咗咯，佢話佢嗰度，佢應該喺出邊嚟嘅，佢嗰度好嘈啊，佢應該係喺啲鋪頭嚟嘅。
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呢個姐姐仔呢，即係同佢傾啲輸下可以解決得到嘅，補翻多少俾佢呢？咁咪變兩頭都好，佢自己又好過啲，你保唔住㗎，你明唔明啊？你咁樣啦，婚姻出咗你咁樣啊，你等佢嗰個邊個啊？等佢嗰個老聽日等佢老爺上嚟啦，睇下點樣去傾咯，係咪？補到啊！佢而家生咗兩個先補佢30萬，佢未必上嚟㗎，計到乜嘢啫？咁計到盡嘅呢啲人。稍為叻嘅人唔會上嚟嘅，即係唔想喺嗰度。冇可能補到俾佢㗎，冇可能嘅。咁你睇下佢。仲有一個問題，小燕姐姐，仲有一個問題嗬。呢個女人咧係唔愛佢老公㗎，唔愛佢哥哥㗎，唔愛呢個哥哥㗎。如果佢愛佢老公嘅話，有咩一個都唔同佢老公生啦，係咪先？嗱，姐姐我同你講啊，睇明呢個女人介入嚟係為呢啲人。你知唔知啊？呢個姐姐仔就想穩住佢，即係想穩全部，同埋佢阿媽就想穩住緊佢。歸根結底，一統山路都係佢阿媽同埋佢兩個不債，係咪咁講啊？生宇輝，你個佢穩住兩個女人都係貪錢，兩個女人都係貪錢。冇錯，你個答案就出嚟啦，兩個都係咁樣嘅。你咁樣啦，你睇下佢聽日連唔連上嚟先啦，好唔好？因為而家11點啦，你好明哋顯咧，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呢個姐姐仔用軟計係最叻嘅，即係補多少俾佢，喺佢等都又咪，費事啦，唔好咁叫你好難講啊！你補多少俾佢，等佢走好過啦，費事我哋大。仲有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啊，你聽日唔好連我啊，因為我聽日唔開播嘅，我後日先至開播嚇，因為我聽日咧又要上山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佢個家公應該唔上嚟嘅機會大啊！你聽日睇睇先啊，生余輝，我放你落去先，生余輝啊。放啦，咪走做咩？得幾蚊食早餐都俾埋你咯。多謝你生魚威。你仲話讀埋死我啲生魚，咁我走去淋狗菜啊？要跟埋你單子啊？我唔會毒死你啲生魚嘅，你放心啊！再見啊，生魚威。講笑啫。